講到前世今生，一個人多個故事。潛意識解讀策略，用當下嘅視點解脫人生未來嘅策劃建議節目。Make a wish, tell a story， 解開你心結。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又翻嚟Da Da Da Happiness 啦。今日慳姐依然係喺呢個位，係啊，開啲風入嚟出。冇錯，依然係掛念住佢嘅。今日好彩，繼續有阿生。Hello， 各位好。係啦，咁我哋今日咧，首先開始咧就係講翻咧，上一集就講咗放生啦。咁首先多謝大家，大家都好熱烈。我由尋日個電話開始咧，8點鐘開始，一路到夜晚12點咧，基本上係冇停過，咁啊，直情係經都冇時間業。OK。咁其實講翻啦，最主要咧就係想介紹翻嘅。上一集我哋講漏咗一樣好重要嘅嘢。龍神就話想我哋出海就放多啲龍潭城啦。喺個催眠錄音時候，佢就講放多啲豬落去啦。咁喺詢問我嘅客人嘅唔係客人啦，同修嘅同中咧，我都會問我嗰啲豬同龍潭城係咪兩樣嘢嚟㗎？咁我係咪兩樣都要放晒啊？究竟龍潭城係啲咩嚟㗎？咁其實咧，而家解釋翻先，嗰啲豬咧，其實喺個催眠錄音入面咧，已經有一大幅圖咧，係圓形一個好似水晶球咁，入面咧有啲皺紋，有一個好似寺廟嗰個樣，嗰粒咧，嗰粒豬咧，就係個龍潭城嚟㗎啦。咁至於你話嗰個放幾多落海，好多人都會問我要放幾多落海。According to Nama 佢哋講咧，其實每人咧放2粒就已經好足夠噶啦。龍神都係咁講啦。同埋好多時你哋都會問我係咪一定要放大㗎？不是的。有陣時好多時啲客人都會同我講，我要想放大嘅龍潭城。其實唔需要嘅，因為咧大嘅龍潭城咧，上司都講咗啦。係只係 for 一啲真係重病有需要，或者喺 real life 入面好大劑嘅先至需要嘅。因為普通人咧，我哋咧只係放2個細嘅咧已經好足夠噶啦，同埋大。因為大家都係發慈悲心嘅大善人嚟㗎。係啦，冇錯啦，即係唔好諗住。福德都好好啦。有啲同我講，我想生仔嘅。所以我想放個大，呢啲真係唔需要㗎啦，因為真係要將大嗰啲咧，Lama 講咗咧，係要留翻俾有需要、真正有需要去請嘅人去，先至可以去請嘅，先有需要嘅。同埋因為呢啲龍潭城咧，你哋如果上淘寶睇咧，會見到好多㗎。我認嘅當日嘅我都係傻傻地嘅。我真係以為咧就咁喺淘寶度買咗翻嚟啦，咁我就會擺一段時間喺我自己佛壇度，每日念經，然後到出海嘅時候咧，再加埋拉埋誦經咁樣放落海。咁我嗰陣時覺得係有效嘅，但係其實而家咁樣睇翻咧，我就唔知有冇效啦，都可能有啲啲嘅。但係點解我特別講咧？係因為其實放龍潭城嘅時候咧，係會有一套嘅儀軌要跟翻嘅，係啦，我唔多講啦 ，roughly 就係、是，尤其是如果要放大潭城，就算放細嘅都好啦，我都會鼓勵大家就係、是、之前嗰一日齋戒沐浴啦，唔煙唔酒，放生嗰一日都最好食齋啦。我之前聽過人哋講咧，放潭城最好着白色嘅，係咪㗎？密宗嗰邊咧就應該冇話特別咁嘅要求嘅。咁但係最好就係，譬如你嗰啲衣服係要乾淨啦，同埋就係會比較係潔淨整齊。冇錯，係咁樣。咁我睇翻俾供應潭城俾我嗰個師兄嗰啲俾我嗰啲儀軌睇翻咧，女性如果嗰一日係有月經咧，都係唔可以放嘅，因為唔得清淨。同埋就係唔可以食煙啦，唔可以飲酒啦。同埋。之前嗰日如果可以嘅話咧，因為可能有啲係已經係夫妻或者情侶咧，唔好有性行為。冇錯。係啦。最緊個心最係潔淨啦。係啦。同埋當我哋放潭城落海嘅時候，我哋係要戴口罩同埋戴手套嘅，因為要 make sure 即係唔好我哋呼吸有胃氣噶嘛，咁我哋唔好將啲胃氣咧放咗落去潭城嗰度，咁樣先至供落去俾龍神或者俾水族嘅眾生，因為以我所知嚇，龍神佢哋係需要好潔淨、好中意、好乾淨嘅。因為其實咧，我哋呢個地球啦，其實個自然環境啦，咁如果其實
根據我哋佛教嘅經典入邊所記載咧，就係話咩咧？其實佢哋嘅主人咧就係龍族，而係一啲有智慧、有修行嘅龍嘅一啲我哋叫主管啦，接主管級噶咯。咁所以嚟講咧，放呢個壇城入去嗰個海入邊嚟講咧，因為其實本身因為龍族好大嘅，喺末法時間嚟講咧，其實最兇猛嘅眾生其實就係一啲惡龍。咁而我哋嘅自然界入邊咧，我哋生存緊呢個地球呢個環境咧，其實佢嘅主宰者就係一啲善念嘅龍神。咁好多時就係話呢啲壇城就係咩咧？就可以幫助佢哋有一份正能量，同埋一份咩咧？佢需要嘅一個元氣嘅。因為點解咧？因為其實我哋嘅環境咧，有兩樣嘢嘅。喺個物質層面咧，就係講緊我哋真係啲海水乾唔乾淨啦。嗰啲海入邊多唔多垃圾啊，或者污染物啊？即係呢樣嘢咧，就係物質層面個污染。另一樣咧就係咩咧？我哋嗰個心靈層面，即係原來我哋人類，因為我哋人類嘅精神力量同念力咧係好龐大。如果我哋譬如喺而家嘅五濁惡世入邊咧，你貪嗔痴慢疑都係好熾盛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唔單止影響緊自己，影響緊身邊嘅人。原來與自然界入邊嘅龍神咧，佢都會影響咗。咁所以點解我哋要放龍王寶瓶或者龍王壇城咧？其實如果龍王寶瓶入邊咧，佢哋一定咩咧？有好多藥材嘅。咁其實幫佢哋治理一啲皮膚病啦，一啲心靈嘅病啦。咁點解有啲人就話其實龍神點解都會有病嘅咧？其實其中一個原因就係本身龍族有佢哋嘅元氣，即係點解佢會做龍呢一個元氣。咁另一樣嘢就係咩咧？就係話有部分咧，就係我哋人類就要擔起呢個原因啦。即係其實係我哋入邊嘅心靈混亂，乃至我哋亂拋垃圾呢啲實際行動咧，其實係令到個鬼龍王係佢嗰個能量正能量削弱咗。咁所以其實龍壇城同埋龍王寶瓶呢啲嚟講咧，係一定要兩樣都要潔淨。你物理上邊嘅潔淨，即係你要着件整齊乾淨嘅衫啦，佢入邊所有嘢唔好有穢氣啦。咁同埋我哋心靈都要係啦。咁所以如果你做到呢兩樣嘢嘅時候嚟講咧，咁龍神咧就會生大歡喜心，同埋就係話咩咧？佢都因為即係等於就係咩咧？你可以簡單啲理解就係，我有一番善心嘅人撐我，我更加有信心做好呢樣嘢，咁咧就會係彼此形成咗一個更加大嘅善念能量，咁令到可以就係話風調雨順啦，各樣嘢咁樣咯，係啊。係啊，咁所以咧留意翻啊，咁我相信有啲在座睇緊 YouTube 嘅咧，未必會真係跟我出海噶嘛，都已經爆咗啦嘛。咁可能佢哋都會諗住不如自己做啦。嗱，自己做應該係冇問題嘅，同埋可能未必個個都有緣可以恭請到我哋而家嗰間佛寺嘅龍壇城噶嘛。咁我嗰日咧，其實我 cut 咗出嚟，因為嗰輯錄音咧係搞咗好耐，我就直情咧就不停喺度 search 咧邊個龍壇城係啱龍神嘅心水。咁最尾咧，其實原來 final 咧。除咗真係如果未必有緣分可以請到嗰間佛寺嘅龍壇城之外咧，其實咧佢話咧，如果你揾到咧喺淘寶有㗎啦，嗰啲就係一啲水晶球入面挑咗靈驗咒，佢話佢哋都會好中意。咁所以咧可以嘅話就係你哋如果真係想嘅，可以第一，如果你哋本身有相熟嘅。寧波車或者喇嘛，佢哋真係有呢樣嘢可以俾你恭請，然後放落海嘅，咁就當然最好啦。又或者甚至乎你哋自己組織，你哋請喇嘛去幫你哋一齊去放落海就最如法啦。如果未有呢個條件嘅，又想做嘅，咁可以，我相信喺淘寶度買一啲入邊有挑咗靈驗咒或者大悲咒呢啲咁好嘅經文嘅咒嘅水晶球。買咗翻去之後抹乾淨晒，然之後如果有佛壇就放喺佛壇供，每日對住佢哋念經，我覺得至少念7日啦然之後就自己放落海，咁呢個係最簡單最方便嘅做法啦，我相信。師兄你覺得咁樣有冇用㗎？嗱呢個係我估嘅啫，因為我都唔知啊。反而咁講啦，我成日都話嘅，即係我去做錄影咧，真係最舒服嘅。有咩漏咗咧？佢哋會驚。即係頭先啱啱
即係龍嗰邊嘅使者都提我哋原來係佢話你講漏咗就咩咧？係嗰一日除咗你元素之外咧，你唔可以食午餐，哦，係即係蒜頭啊，哦，係，明白明白，係啦，即係佢頭先提我，同埋佢就講就係咩咧？即係剛剛呢位龍使者都好好，佢話因為嚟緊可能嗰個經濟都會比較波動。佢話如果你真係想創建一個你嗰個財富豐盛嘅元氣咧，咁你放嗰個壇城嘅時候咧，可以攞一張純金箔連埋個壇城一起放，咁佢就會因為黃金咧，佢有佢自己嗰個頻率啊，同埋嗰個靈力嘅佢哋講係啊，咁就創造一個就叫做好嘅元氣，係啊，咁因為咧風水嚟講，我哋就話山管入丁，水管財啊嘛。咁所以嚟講咧，海龍神嗰班咧，咁其實佢哋除咗係個水域入邊咧，佢哋亦都係有掌管埋財富。咁佢真係好貼心，係佢真係喺我而家隔離度睇緊。龍神，我想請教一下，如果嗰日出海嗰日，因為已經定咗係5月11號啦嘛，如果咁啱小妹嗰日因為身體嘅緣故唔可以親手放，咁點算啊？其實最緊要嗰個心意，嗰個心意係啊。咁因為點解嚟講咧？就係因為好多時有啲規矩咧，佢哋有啲叫做秘密嘅含義啊。即係譬如點解唔可以食五辛啊？咁原來因為五辛咧，佢可能會刺激到我哋嘅七情六欲，咁令到你個心唔靜。咁譬如就話咩咧？因為龍神係好中意潔淨，咁可能女士佢唔方便有我哋叫做會有個血腥嗰度啦。咁其實就係話乜嘢咧？就你只要你嗰個心係誠心，其實如果可能你請一啲可以出席到嘅親友，或者係一啲出家人啊，或者師傅幫你代放咧，咁其實個功德係冇咁嘅。咁樣明白。咁所以大家留意翻啦嚇，我哋今次出去，如果經我跟我今次出海嗰啲，我要講翻清楚嘅，因為我係收緊佢哋100蚊2粒細嘅龍壇城，但係呢100蚊咧。嗱，呢間佛寺咧，即係供應龍壇城俾我哋出海嗰間佛寺咧，佢係話隨喜嘅，甚至佢話唔使錢嘅。咁但係當然唔得啦，我哋都要供養翻佛寺，供養翻真人噶嘛。咁你話幾多錢咧？我如果俾你哋隨喜咧，咁我就會亂到爆炸。咁所以我咧就自己揸主意。建議㗎，建議共金。係啦，100蚊就2個細嘅龍壇城。咁呢100蚊咧就全數俾翻寺廟嘅。俾翻真人嘅，就我1毫子都冇收，但係所以因為我好驚佢哋就話，喂，其實人哋話唔收錢嘅喎，你做乜收我100蚊2個？咁我就死得啦。所以咧，我喺呢度咧澄清翻先啫，係啦，阻咗大家嘅時間，唔好意思啊嚇。咁其實呢樣都係一個非常好嘅結一個善緣緣起，因為我哋6波羅蜜入邊咧又講係布施波羅蜜嘅，咁所以我有啲朋友都會問嘅，即係我岔開少少啦，就係話點解我收咁耐財神法咧都冇乜特別好效果？我話因為係啦，因為6波羅蜜入邊咧財神法咧最重要就係對住你嗰個布施波羅蜜，咁所以就係咩咧？你簡單啲理解為就係你要有好嘅福德，咁財神爺先可以將你嘅福德變翻做一個果，喺你嘅人生呈現一啲善緣啊，一啲好嘅賺錢機會啊，以至係你一啲身體健康啊呢一啲嘢。咁所以前提就係咩咧？你可以係一個一定要做一個布施，係啊，即係你財布施、法布施、力布施，按你自己嗰個能力範圍，咁就做翻相應嘅布施咯。冇錯。咁同埋佢哋都提啦嚇，即係今次嘅出海咧，如果有緣係可以出到海嘅咧，佢都話今次你可以帶一個少少嘅珊瑚嘅食物喺身，咁出到海嗰陣時去做呢一個放龍壇城啦，以至參與呢一個放生嘅事業啦。咁其實嗰個珊瑚咧，咁佢哋當時會有龍神出嚟加持俾大家屋企咧，都有個吸出嘅原理。咁如果你咧未必能夠當場做呢樣嘢咧，你可以請一個朋友幫你袋住個粒，係啦咁樣。即係如果係有月經嚟嘅時候，就唔好到個珊瑚都唔係擺喺身。咁你都唔出席？唔係我出席，我唔放落去啫嘛。OK。咁唔可以親手放落去啫嘛。係啦，最好唔好，因為點解咁講咧？就係話因為嗰個係龍神嗰個頻率落去，
嗰樣嘢係啦。因為其實呢一樣嘢咧，有啲人就會咁覺得吓，咁樣係唔係咁唔係呢啲歧視咩？歧視女性話應該咁講。喺一個宇宙嘅安排入邊，每個人你自己一個身份有個角色嘅，咁呢個角色就有獨特嘅能量場。咁所以就係話，我哋要按翻嗰個場地入邊嘅天時地利人和，邊樣嘢合適嘅，我哋就擺落去。咁我哋嘅重點唔好放喺自我，你放喺係點樣將嗰件善事做好佢。係係咯，係。但係我都係會赤赤地嘅老實，你記住我個樣，到時我會出現。如果唔親手放，你記住睇住我。呢樣唔需要執着，即係佢哋全部都，佢哋有大神通，全部都知。明嘅。車渠都算係山渠嘅狀態。車渠同珊瑚唔同。哦，車渠係一啲大塘嘅河，珊瑚嘅珊瑚。O K。係佢哋講係珊瑚。因為我哋頭先講咗個詞，珊瑚 OK 嗱，咁如果有睇呢個節目有報名就記得攞個珊瑚出海啦吓，咁好啦，咁呢個話題咧就圓滿咗啦。咁我就想再下一個話題就係想問下師兄，近期美國嗰邊咧好興 juicy 啲嘅 topic 啊，係我哋唔好講啲咁嚴肅嘅嘢啦嚇，我哋講翻一啲 juicy 啲嘅。近期美國嗰邊咧就好興講緊 LGBT 呢個話題。哦，係。我想問下，今日趁住你上嚟啦，喺呢個修行人嘅角度，你覺得點樣睇？點樣去應對呢樣嘢？呢件事咧，呢個話題咧？OK，咁嗱，其實LGBT 其實就入邊中間係有4個族群啦。咁其實就你解釋下邊4個？哇！突然間諗一諗先，L 咧就應該係 lesbian，就係女同性戀者。咁咧G 咧就係 gay，就係男同性戀者啦。LGBT 係 bisexual，係雙性戀者。T 就係 transformer， 即係變性。係 LGBT 咁樣。嗱，咁我自己咧都係遇過一啲有人詢問過我呢一啲情況啦。即係反而其實我可以有一啲幾有趣又有啲特別信息帶出嚟嘅，可以分享下係咩咧？咁就嗱 BT 兩個咧，我就冇乜接觸過，未有人同我分享呢啲例子。咁其實就係話，如果 LG 咧，尤其是可能係基嗰邊咧，其實就我都有緣係接觸過一啲係基嘅朋友。咁其實佢哋都同我問到一樣嘢，就係話其實佢哋好有心想修行，但係咧會反映嘅就係咩咧？好多時係正規正統入邊嘅佛教啊，或者道教啊，咁好似都對佢哋呢一個類群呢個群咁咧好似其實就都唔係太友善，咁同埋其實我覺得呢樣嘢係一種叫做佢哋個人嗰個價值觀啦，係啊，即係我自己嘅睇法就係話，你話同性戀呢樣嘢，其實不論古代嘅中國，乃至古代嘅歐洲，其實係有嘅，即係譬如戰狼300嗰時，咩同樣之癖㗎嘛，係嘛？係啦，咁我會覺得呢一樣嘢其實我就會好簡單去睇，就係好似係兩儀生四象，即係陰陽入邊都有少陽老陽、少陰老陰。咁其實就話其實每個人咧都係由陰陽組成嘅，係啊。咁所以就係話咩咧？如果當你男士代表陽性嘅能量嘅時候咧，佢就會揾翻女士一啲相配合嘅陰性能量，係做一個調和啊，或者係做一個衍生，係啊咁樣。咁所以咧我接觸過呢一啲 case 咧嘅時候，即係我解答佢就係如果佢哋首先佢哋會問呢樣嘢啦，咁我作為一個同性戀者係咪真係修行上係特別多障礙啊，或者係佢唔知點解會用呢個詞叫低人一等點解會咁樣咧？因為個社會個 labeling 就係會覺得主流嘅異性戀係正常，係咁非主流嘅異性戀就係不正常呢樣嘢。但係嗱，我自己經驗啦，我身邊都可能有一啲同性戀嘅朋友啦，佢哋都係修行人啦，我又唔覺得會係低人一等嘅喎。
會唔會係你嗰班朋友？我估嘅咋嚇，可能某程度上佢哋覺得低人一等係佢哋自己 discriminate 咗自己已經覺得自己係低人一等咧。哦，其實呢個只不過係其中一個朋友用嗰個話術係咁啫。哦，係啦，咁係啦，咁你調翻轉啦。咁其實我即係當然咧係我小弟嘅愚見啫嚇。咁我就話，我話如果我嘅理解嚟講，佛教所講嘅貪嗔痴慢疑，咁其實你所有嘅情慾係啊，咁都係喺個貪慾入邊啦，係咁樣。咁其實你話如果佛經入邊咧，就係、如果我冇記錯，打嚟睇先，就係其實你正覺嘅貪着咧，佢就係泛指就係你夫婦之間嘅叫正淫。係啊，係啊。咁其實喺呢一個範疇以外嘅咧，都係邪淫。係啦，即係你嗰啲所有嘅婚前性行為啊，你嗰啲 SP 啊，你嗰啲豆芽夢，但係好多棵嘅豆芽啊，咁以至而家嘅好多你哋嗰啲古靈唔應該咁講，好多多元化嘅性傾向啊，好驚講錯你知唔知啊？唔係你唔好用你哋，唔係啲聽眾睇緊未必相關仲好嘅，係啦。咁所以其實我自己會覺得就係、因為釋迦牟尼佛宣發嗰個時代咧，佢冇將呢個放上一個重點，咁開始佢冇特別講同性戀係乜，佢只係講其實好老實講啦，就算我頭先所講話夫妻之間係正淫呢一個經典入邊咧，都未必係釋迦牟尼佛親説嘅，係後面啲真道寫嘅。OK，係啦，因為你要畢竟就知道呢樣嘢就係咩咧？其實釋迦牟尼佛佢傳法大約傳咗大約40年，係啦。其實佢中間嚟講都係教我哋點樣去修心，點樣修正你嘅行為同埋修德，咁同埋禪定打坐。咁、其實由釋迦牟尼佛時代所講嘅經典嚟講咧，其實就係嗰陣時產生嘅，但係好多現世嘅經典咧，就係、好多係其實佢其他嘅真理啊，佢可能透過其他渠道啊，即係喺個意識上連接到某啲高位，係啊，咁樣嚟寫翻出嚟。咁係唔係釋迦牟尼佛當時嗰時傳出嚟咧？咁我只可以講就係話，佢哋好多經典係貨釋迦牟尼佛嘅啫。OK， 即係係啦，明明佢話係釋迦牟尼佛講出嚟，咁呢樣嘢我唔再講落去啦，因為呢個係衍生其他嘅嘢。咁鬧交㗎啦。係啦，咁我自己覺得就係話乜嘢咧？就係講緊我嘅睇法就係話，如果因為任何眾生，你有情眾生皆可成佛，係啊。咁其實如果我哋作為人，咁點解譬如可能係 gay and lesbian 唔可以去成佛修行咧？或者喺任何正信嚟講，我自己覺得就係、應該都係有同等咁嘅權利嘅。眾生皆平等啊嘛。係啦，冇錯。咁所以同埋我自己咧，就話 juicy 啲咁講面就係咩咧？我係發現咧，有某啲係基嘅朋友咧，佢其實佢嘅修行比一般人更加快。個原因就係咩嘢咧？就關乎佢一啲佢嘅前世故事。講嚟聽下。係啦，咁就呢一樣嘢嚟講，我係即係接觸完之後，咁我都會覺得又係令到我個腦有啲故事力刺激到我啲思維，就係話咩咧？因為有一班基嘅朋友咧，就係咩咧？因為佢前世係修行人，可能係不論你道家或者佛家啦，即係尤其是係中國嗰邊咧，佢都要嚴格要求你清修噶嘛，即係可能要單身或者出家，係啊，即係道家都會有噶嘛。咁所以咧，喺佢哋修行以前嗰個前世時代咧，佢可能係男士，咁嗰啲戒條咧就覺得就話你唔可以親近女士啊，女士就係會影響你嘅修為啊。咁正呢樣嘢咧，入咗佢嘅意識入邊，深層意識。咁所以佢今世嚟到我哋現代嘅時候，佢作為一個男士嘅時候咧，有兩個原因。一來就係咩咧？就係話佢呢個入邊前世嘅教條都深深植入咗佢嘅意識入邊，所以佢就會覺得女士係要遠離嘅。咁但係咧，因為佢今世咧有可能
未有嗰個緣分去正式修行，或者係啟動翻佢前世修為嘅。咁所以，但係佢仲有慾望啊嘛。咁佢自己好自然就係咩咧？呢個慾望唔可以喺女士嗰邊展示，就去咗男士嗰邊展示啦。咁就變成咗係男同性戀啦，係啦。咁咧其中一個原因，咁有部分咧就係咩咧？就係話咩咧？原來咧一個修行人啊，你當你去修到一個層次嘅時候咧，你就會去到陰陽一同或者陰陽平衡咗。咁所以呢一班人咧，佢再投身為人嘅時候咧，佢哋會有兩個特徵嘅，即係原來就係一個就係咩咧？佢哋六親緣薄。其實呢個六親緣薄係咩意思咧？就係咩咧？佢對每一個眾生都比較平等，即係唔會話因為你係我嘅親人，係就特別黐切。係啦，咁所以就係話喺咁嘅情況底下咧，就係咩咧？其實佢哋係因為今世嚟咗呢個人間啦嚇，咁佢哋可能有佢嘅使命目的啦嚇，咁但係咧佢前世嘅修行影響係啦，咁佢係男士投身咗，但係有一個戒條性深深植入咗嗰個意識，所以佢對女性有一種無形嘅抗拒。但係咧佢今世咧可能又未啟動佢嘅修行之路，或者未攞翻佢前世嘅智慧或者修為，咁你就將呢個慾望擺喺男性度啦。冇錯啦。咁你有部分我講係有部分啦嚇。咁當然咧我都話嘅嗱，因為我成日都話公平啲，咁同性戀入邊，因為好多人會有個感覺，尤其是男同性戀係咩咧？佢哋嘅性生活係好混亂啦。正面啲講，可能講好精彩啦。咁其實我覺得即嗰個嘢，即呢個情況係唔係一種叫做一個普遍嘅行為咧？我唔清楚，係因為我係因為你唔係呢個圈子係啊，唔係呢個圈子入邊係啊，咁所以我只可以講就係話，即係嗰個觀察就係我所講，其實我接觸有部分係即係男同性戀、女同性戀好，係佢哋係想由心修行，係啦，咁佢係提出呢樣嘢，咁所以我就發現就係咩咧？反而呢一班人如果可以放低呢個心理包袱，或者你提供俾佢一個適合嘅自理人咧，佢哋反而係突飛猛進。明嘅，因為點解咧？其實偶然間都會有一啲同性戀者嚟揾我做催眠，男同或者女都有。其中佢哋必定會問嘅其中一個問題就係點解我會即係男性會問翻點解我會中意男士，或者女仔會問翻點解我會中意女仔啦。咁其實近期咧有個案我都覺得幾得意，但係因為私隱嘅問題，佢唔想咧，我就唔播佢錄音出嚟啦，我就好簡潔咁樣講一講啦。咁其實佢都年紀好大咗，六字頭㗎啦個年歲，女性嚟嘅。咁佢係一個好虔誠嘅修行人嚟㗎嚇，不嬲由細到大都修佛嘅。佢有個關口過唔到，就係點解我會中意女仔咧？係啦，即係佢會覺得啊，做一個修行人呢樣嘢係咪錯嘅咧？點解我會係咁嘅咧？佢有一個好好嘅女朋友㗎嚇，都係好 stable 嘅。佢就唔係嗰一班哇日日都去溫妮啊玩咧，佢就真係好認真。只不過佢個對象係一個女仔啫。咁但係佢都有個關口，就係點解我會係咁咧？好搞笑㗎！當佢翻到去前世嘅時候咧，佢發覺咧，佢高靈話俾佢聽，佢前世都係一個好虔誠嘅修行人，但係佢嘅 case 就同阿師兄你頭先講嘅有啲唔同。佢前世一個好虔誠嘅修行人，佢跟住佢師傅學道，係道家㗎佢嘅成世。佢有個好好嘅愛人，而呢個愛人就係今世佢嘅女朋友。前一世佢係男人嚟㗎，係啦。呢個男士喺上一世修行得好好，但係投咗胎啦，嚟到今世變咗做女仔。然後呢個佢嗰一世係男士嘛，佢個老婆一路都好愛佢，就算投咗胎都要繼續揾住佢，都要跟住佢。所以當佢投咗胎，佢要今世做個女人嘅時候，佢哋係天各一方地都相遇翻，因為個女仔其實係澳洲鬼嚟嘅，係啦，佢哋喺澳洲，我個客外國人
係外國人嚟嘅。咁我個客去澳洲做嘢嘅時候，有一次好偶然嘅機會認識到呢個澳洲嘅鬼妹，跟住就相戀。然之後呢個澳洲嘅女仔就掉低晒喺澳洲嘅屋企家人，就跟住佢翻嚟香港，一路到而家都相信係會終老啦，因為佢嚟嗰陣時都60幾歲啦，都六字頭啦。咁所以佢呢一個 case 我就覺得係比較得意嘅。佢係因為上一世係男人，今世轉咗女人，然後上一世個老婆掛住佢，掛到今世咁樣追住你。係啊，咁所以我成日都覺得嗱，我自己個人啫嚇，所以我覺得有時啲山盟海誓都幾恐怖，因為咧你嗰一世所遇到嘅人事，同你之後世嘅人事，即係可能你呢一世遇到嘅呢個最愛咧，其實可能你喺呢10000年入邊有一個10000年嘅最愛咧，但係你喺呢一世嘅呢個山盟海誓咧，咁你100年入邊嘅最愛同你10000年入邊嘅最愛未必同一個人㗎嘛，即係如果喺個情理上邊，咁但係因為我哋而家嘅人，我哋只係睇到我哋眼前，可能你100年嘅人生嘅啫，係啊，但係你100歲未啦，係啊，咁所以咧，我成日都覺得咁嘅，即係情之為物咧，不可離遠。咁呢個我真係，我就都講啦，我識咗天咩，我以前呢樣啫。咁但係咧，反而你頭先所講呢樣嘢，就真係勾起我即係 case 啲個案入邊一啲嶄新理解嘅，就係講緊頭先就係講緊個陰陽嗰樣嘢嘅，係啦嗱。如果譬如喺男同性戀入邊有一班又有興趣修行嘅人入邊咧，嗱，因為我聽到佢哋有個術語就係會分係 top 同埋 bottom， 即係一同零啦，即係做男同性入邊嗰個做女方同男方嗰個分法啦。咁總之就係話佢哋比較 feminine 嗰班，我哋叫做零啦，或者係。即係女性係啦，咁原來咧，佢入邊有一班咧係咩咧？係佢前世係女士，但係因為佢個修行修到某個境界唔錯，女轉男身。即係速夠福報啦，可以做男人啦。係啦，咁但係咧，佢個心靈冇轉到，亦未轉到，咁咧，所以咧嗰一班嘅男士咧，唉，其實我戥好多女士唔抵嘅。嗱，佢哋咧好優質嘅，又靚仔啦。又溫柔啦，跟住咧身體上面各種結構都係一個好嘅男士，但係佢嘅心靈就係女士。我完全知，我成日都指住啲哇，所以最好嘅閨蜜就係有啲係啊，我好中意㗎，同佢哋做 friend， 因為佢哋係即係好了解得透徹，佢比女性仲更加了解女性，係啊，因為佢前身係個優質嘅修行女性人啊嘛，係啦，咁所以我會發覺就係同佢講，我就話嗱，你而家有2個選擇，或者可以，我會有2個建議，一係就係咩咧？你將你個心靈力量調翻正，符合翻你個業力，即係你今世女轉男身啊嘛，你想扶翻正，做翻一個男嘅心靈男身啦。咁樣，咁定係你係想做一個有女性嘅靈魂、男性嘅身軀咧？就正就係你所講啦。因為佢前世係一個好好嘅女性修行人，佢已經女轉男身，但係原來一樣嘢咩咧 ？So good heart， 佢唔可以抌低佢前世嘅男性伴侶。所以佢今世變咗男同性戀裏邊嘅靈，去租現翻佢前世嘅男伴。哇，好複雜啊！咁跟住咧，嗰個故事係咩咧？本身嗰個男仔未識呢個男仔，即係之前咧，佢係同女仔一齊嘅。但係佢一遭遇咗呢一個男仔嘅時候，突然間佢着咗埋。所以其實佢哋有一啲同我哋分享嘅故事就係嗰個男士啦，係啦，佢哋會認為叫一仔啦嚇，即係 top 啦嚇。佢話：我本身係中意女仔㗎，我之前仲要，我都好多女朋友㗎，我唔知點解識咗佢之後，突然間變咗左右手啦。咁我有一睇，因為佢同佢前世嘅姻緣，就係頭先你嗰個故事啦。只不過呢個係男版。
明白，我明白。因為前世係一男一女，係個女士修為得好好，佢個福報去到個能量好難去到某個位，佢女轉咗男生，係，但佢心入邊對佢前世情人或者前世丈夫仲有記掛，咁咧佢大家一齊嚟到個世道嘅時候咧，係唔遇到就冇都仲好，嘢啦，係但啦，係一遇到嘅時候咧，就乾柴火 play 啦，係啦，咁但係問題就係一個已經轉咗做男生啊嘛，係啊，咁就變咗另一段苦戀佢哋好開心嘅， ，OK，係，只不過佢就會問啊點解咯？係好多都會問點解嘅，係啊我覺得都正常嘅，都會想問嘅。因為其實係令到好多人尖叫嘅。其實嗰個男仔真係好靚仔，又叻又靚仔。當然佢哋屋企人都覺得點解啊？我哋屋企有個咁正，但係你竟然係基，點解唔我買梗係明啦 p o s i t 之下，我第一次 session one 係做 Zoom 噶嘛，我一開機一見到佢，哇靚仔啊！咁我都會收收眼噶嘛，係咪先？跟住一聽到佢嘅問題就，OK，啲天氣先生個太陽比較雲遮住咗。係啦，嗱，我唔係歧視啊，但我就係純粹話，唉，暴甜甜蜜啊，對女性嚟講啊，喂，所以其實我會覺得一樣嘢就係、其實唔關事嘅，不論異性同性都好。問題在於就係話，愛情只係講求你專唔專一，你忠唔忠貞。其實你係唔係真係尊重愛情冇錯， ？OK，咁喺修行嘅層面嚟講咧，嗱，好似喺呢個 case，佢係修行得比任何人快，因為佢係本身前世就因為修得好嚟女轉男生噶嘛。係係啊，咁你話即係我根本我自己講，我冇資格去批判你嘅愛情故事。啱係啊，咁但係我只可以就係話，因為佢哋會覺得迷茫，係啊，咁我就係話，如果我係收到一啲叫做靈界嘅信息，或者我嗰個靈性老師入邊對你解答嘅時候，可以幫助佢哋解開呢個心結啊。冇錯係啊冇錯，所以其實好多時無論係男同男或者女同女或者男同女都好啦，有陣時真係有一啲嘢棘住咗喺度，就真係可能 from 你嘅高靈啊，或者嚟做一次催眠啊，咁你就可以真係解開咗個結之後，成條路成個思維就會 smooth 好多咯。喂，所以其實我覺得確實就係話，我哋去到呢個時間點咧，其實我哋好多時嗰個思維要開放得嚟，但係我哋都係仲會有一個叫做咩咧，個規矩方面係因為我哋喺呢一個 dimension，即係喺呢一刻嘅地球嘅時候嚟講咧，我哋都會尊重翻呢個地方嘅法則咯。係啊，咁我哋成日去解決嗰件事嘅時候，唔好好主觀咁樣掟咗一個，因為所有人都係咁睇，所以就應該要咁睇。就調翻轉，我哋要揾一個線頭，慢慢去解決。係啊，所以我即係自己我都會講一樣嘢，就係話本身我自己嚟講，我覺得男同性戀好，女同性戀好，呢啲係閣下好私人嘅愛情問題嚟嘅。冇錯，即係我自己，我係中性嘅、中立嘅，係啊。咁但係你話，如果佢咁嘅能量層面嘅時候咧，我哋就要揾翻究竟嗰件事點解會產生？係啊。咁其實我講翻嗰件事之後，其實我都話之後就係交翻俾佢，因為我見到真係有一班基好 lesbian 好有班人，其實佢真係好想用心修行，係啊，但係因為佢可能就係會俾其他人嘅眼光啊，或者佢自己未諗通嗰樣嘢咧，係障礙咗。咁我覺得係好可惜啊，係啊。呢個其一啦，其二其實我覺得作為其他人啦嚇，人哋中意男人同女人關你咩事啫？做乜要用一個有色嘅眼光去睇人咧？如果你係佛教徒，你係學佛嘅，你就更加唔應該用一個有色嘅眼鏡去睇其他人嘅性取向或者係點樣樣，真係唔關你事，佢又唔影響唔到你嘅，係咪先？因為嗱，真係我講得好清楚，你嘅性取向係問題不大嘅，喺我嘅角度睇啊。冇錯，但係性混亂就好有問題，冇不錯，論你係異性戀好、同性戀好，冇錯。係啊，因為你咁樣深層接觸嘅話咧，我成日都講嘅，係講下會係點啊？係啊我可能有你嗰即係啲電嘅插頭咧亂咁插咧，係會燒 fuse。係啦，講人話少少事，即係代表會點啊？因為點解咧？因為你其實你性行為除咗個物理接觸咧，佢係到靈魂層面嘅融合。所以如果你一性生活混亂咧，你會將好多人嘅
思緒業力咧，佢都會有部分俾即係傳送咗去你身上邊。咁所以其實就係咩咧？而家好多人有抑鬱症啊、狂躁症啊，我覺得個情緒混亂啊，小朋友都有，成人都有。係啊，其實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咩咧？就係性生活混亂。當如果一個爸爸媽媽佢之前性生活混亂嘅時候咧，係好簡單，尤其是女性嘅子宮，係即係如果係性生活混亂嘅時候咧，佢好多其他唔同男性嘅嗰個靈魂能量入咗去，係啊，即係尤其是佢冇做安全措施嗰啲，你明？大家成年人，如果成年觀眾就明我講乜啦。咁佢就會殘留咗喺嗰個女士嘅嗰個生殖系統入邊。當佢個陀個 B 嗰時10月懷胎佢孕育嗰時候咧，呢啲唔同嘅男性能量就會影響咗 B， 所以令到嗰個小朋友一出世有機會就有嗰個情緒問題、性格問題。咁另外成人方面，如果成人方面嚟講咧，本身我哋如果你本身嗰個命格係我哋會話咩咧？你唔夠硬淨啊嘅時候，咁咧你如果你仲會係有好多同唔同好多人發生性行為咧，你明我咩意思啦？即係佢哋嘅能量每個都影響你少少，咁你自己本身嗰個咧就會搞亂咗嘅，所以我成日都講一樣嘢㗎。我同啲朋友我都好認真咁開玩笑，佢問我，即係佢哋都好花天酒地嗰啲啦嚇，嗰啲佢哋話我唔止 one day 嘅 2 days stand 咁樣。唔該晒。我話會唔會影響運程啊？我好簡單，如果你每一個對手都係心靈純潔，又係行緊高運嘅好事高運，咁就恭喜你啦！我話你真運添。所以咪有啲人咪就係咁樣呃人哋性交轉運咯，係咪啊？嗰啲咧就係有個好時代語叫呃蝦條嘅。我唔理你蝦片好蝦條好啦，嗰啲佢係呃啊嘛，佢本身嘅心靈就有問題啦。唔係，所以佢咪就係用翻呢個 theory， 用翻呢個講法去呃人啫嘛。其實係嘅，所以我成日都話一樣嘢嘅，你係乜嘢能量頻，你就吸引乜嘢能量頻嘅結果會出現。唔作死咪唔會死咯，係咪？咁所以就係話我都話嘅，不論同性戀、異性戀，如果你真係性生活混亂咧，咁其實你同修行兩個字相距甚遠。你唔好同我講修行，乃至就係咩咧？你話我而家已經冇噶啦，之前有，其實你都要做翻好多嘢去修復翻。係啊，修復翻，因為點解嚟講咧？係你諗下，性能量係可以係產生到後代，係啊，即係佢入邊有幾多嗰啲遺傳嘅物質，嗰個能量頻我想講係，但係你就好某個器官好大愛咁擺咗10幾個罐仔或者上百個罐仔，即係而家男士女士咧，佢哋有啲係拎個集郵簿咧，嗱我話千人斬佢又百人斬咁樣咧，係啊，好似鬥草嚟搞超卡咁。我嚇呢啲係值得炫耀嘅咩？但係那方面佢哋話自己收得好好啊乜乜，我可以話俾你聽咧，嗰啲係因為咩咧？佢個靈魂已經係偏離到咧，係有少少咩性格分裂嘅，係啊。咁佢性格分裂底下嚟講咧，佢個氣場 hold 唔住，所以有一啲不懷好意嘅靈界入侵。咁佢開頭咧就一定會俾啲糖嚟嘅，你明唔明白？咁所以就係。即係例如點啊？你講啲人話嚟聽 ，for example， 佢哋會係點啊？但係有一班人其實佢哋都會話自己係 channeling 通咗，咁佢講嘅啲嘢咧，好多人都話自己都會係即係你會發覺啊，佢都講嘢都唔錯㗎，都準㗎。係。咁但係你要知道就係咩咧？你嗰啲係你究竟係通過啲乜嘢？係啊，因為有啲鬼道眾生咧，我成日都話係啊，鬼道眾生係聰明過人嘅，係你唔好以為咧智慧一定要有腦先有智慧嘅，係啊，咁。鬼道眾生鬼仙咧，佢冇腦呢個容器，但係佢可以接觸到宇宙嗰個數據庫，你明唔明白？咁所以嚟講咧，佢哋會先俾啲甜頭嚟。係，我成日都講嘅，你望下通靈嗰班人，佢係咪紅光滿面啦，定係黑灰，同埋咧由朝頭早6點病到夜晚9點。即係你諗下，如果你通有高靈，你點會由朝頭早不停病係啦。咁即係我又唔係話一定病嗰啲就一定通嗰啲唔係高靈，而係
你要去揾一個源頭咯，係啊。咁我又唔飄咁遠啦。即係所以我所講就係話，我都同嗰啲同性戀者講，我話只要你真係有個真心誠心，想喺靈性嗰邊做你個修行啊，或者將你個能量場去調翻正咧，其實都可以嘅，即係唔需要有一啲太多嘅心靈枷鎖或者嗰個叫做烙印。但係最緊要一樣嘢就係咩？我都話咧，你可以去愛，但係你嘅性唔好亂，係啊，即係你愛亂你都混亂啦，但係你性亂咧，你係令到自己好混亂，好難修行嘅，係啊。咁你其中一條界就係邪淫界啊嘛。我唔係我嘅條界，我講嘅。係就係其中一條界就係唔好犯邪淫啊嘛。咁如果你話俾我聽你修行嘅，你不停咁樣去犯，咁你修乜鬼嘢行啫？即係我成日都會覺得個性取向對我嚟講真係冇問題㗎。但係個問題就係學師兄你話齋唔好咁，我用淫亂嚟形容你。我好多同性戀嘅朋友，佢哋都係一世愛你一個㗎。咁我覺得好好啊，係咪？但係有啲就可以咩亂到爆炸，學你咩 one night stand 啊嗰啲。喂，咁其實你不同男，你中意男又好，你又好，我都會覺得你好污糟邋遢㗎。Seriously， 咁所以如果係同性戀者嘅，我會覺得唔好咁介懷自己嘅性取向，你都要接受你自己，你都要愛惜你自己嘅，你都要識得愛自己。同你嘅性取向同你選擇乜嘢宗教，做唔做佛教徒，其實係對我嚟講啊嚇，冇任何嘅 conflict， 冇任何嘅抵觸嘅。眾生平等，你依然可以係一個好好嘅虔誠佛教徒，好似先，或者你依然可以修行修得好好，因為修行係睇你嘅心，唔係睇你嘅性取向或者點樣樣噶嘛。好啊，所以其實我今年我其中一個收到想叫我做嘅任務咧，都話其實係將呢一班可能係有心修行嘅小嘅族群咧，其實係幫一幫佢哋，扶一扶佢哋，等佢哋可以做到佢想做嗰個正確或者光明嗰個方向。因為其實真係好可惜，即係有啲女仔好男仔好，咁其實佢本身係一個好好嘅修行人，同埋有時咧就話咩咧？因為我哋呢個五濁惡世嘅渲染力太勁嘅，係啊，咁一日一啖口水都咩浸死你。係啦，咁所以其實你即係浸得3、5、7年嘅時候咧，已經唔知飄咗去邊嘅。係，咁所以就係話，因為嚟緊呢20年啦，即係其實喺靈性上邊嚟講係好大躍進嘅。咁所以其實呢班人咧，其實絕對係一啲天之驕子、天之驕女。係啊，咁其實都阿上頭佢都話唔該你鬧翻有如果班翻嚟，你每一步幫一幫佢哋。我話好啦，盡力而為啦，咁樣啦。咁好啦，咁今日咧就差唔多啦。首先要多謝阿 Son 啦，係啦，咁就亦都多謝你邀請。咁就係啦，希望大家下一集再見啦。記得啦，中意我哋嘅話就 like 啦、subscribe 啦同埋 share 啦，作為一個最簡單嘅能量交換，like 一 like 就得㗎啦。多謝大家，拜拜。拜拜。講到前世今生，一個人多個故事。潛意識解讀策略，用當下嘅視點解脫人生未來嘅策劃建議節目。Make a wish, tell a story，解開你心結。